今日天氣真係好嘅啫，雖然都唔係幾好啦。唉，慢慢揸，慢慢揸。行啦，開燈，又好大霧。咦，前面有架車喎。要行，我使唔使讓佢咧？喂，唔係喎，佢會唔會撞到我㗎？佢會唔會撞到我啊？突然間先，佢好似有啲危險喎。我嗨到啊！喂，大佬啊！喂，佢就哇喺，佢係咪正常人嚟啊？唉，一開總站開出去第一個站咁就好，哇！嗨到啫，唉，咁就撲車啦。